大家好，又係釣魚人香港嘅時候啦。咁呢，最近呢，就仍然有一啲新入手買 Casio 釣魚錶嘅朋友呢，就發覺就睇個說明書就好困難，就唔識得點樣校呢一個國際時差同埋呢一個經緯度嘅。咁有見及此呢，咁我就拍一條片出嚟俾大家睇下。咁就希望你哋睇得到，覺得係容易入手啲啦。咁首先點樣校呢？嗱，你會見得到呢。而家個錶呢就有時間，有星期幾，有日子啦，係一個正常嘅模式啦。咁而校呢一個國際時差呢，首先就要撳呢個 adjust 掣，撳住佢唔好喐，佢就會變咗一個畫面出嚟，眨下眨下嘅。咁呢個畫面呢，就唔係我哋需要嘅畫面，所以呢，就要再撳多下 adjust 掣。嗱，咁就會出現咗一個正8.0嘅一個 UTC 時間嘅。咁而呢一個 UTC 時間呢，就係我哋需要校翻好我哋嗰個國家或者一個地區嗰個時差啦。而我哋香港就係正8啦。咁如果當你初買個錶翻嚟嘅時候呢，未必係正8嘅話呢，咁你就要撳一個 search 呢個掣呢，就不斷增加嗰個數值個時間，而撳一個 light 嗰個掣呢，就減翻嗰個數值嘅時間。咁如此類推，咁你中意加又好，減又好，總之係撳到去係即係集去到正8呢，就係屬於我哋香港嘅時差時間㗎啦。咁校好咗之後呢，就可以繼續撳呢個經緯度嘅。而呢個經緯度呢，首先就要撳一個 mode 掣。你會見得到呢，我哋嗰個經緯度呢係114度，呢個係屬於香港嘅。咁嗰個調校方法亦都係好似頭先咁樣啦。撳個 search 掣呢就增加啦，撳個 light 掣呢就係遞減㗎啦。咁啊，校到你個數字啱為止就 OK 㗎啦。咁啊114度。咁而你見到有個 E 字嘅，一個係經緯度嗰個 E， 同埋呢會有個 W 兩個嘅。咁我哋呢撳一下個 mode 掣，咁就會個 E 字就斬㗎啦。撳個 search 掣之後呢，佢就會變咗 W 嘅。再撳多下 search 掣呢，佢又變翻個 E 字。而我哋呢就係要 E114度，就係咁啦，好簡單嘅啫。咁校完呢一度之後呢，我哋就要撳 adjust 掣，還原翻呢一個正常嘅模式。咁樣呢，就已經係完成晒我哋整個調校嘅過程㗎啦。所以呢，就呢個係一啲都唔複雜，但係睇說明書可能覺得你講得太過困難啦，佢又要撳咩掣咩掣咁樣呢，好似唔識睇咁樣。但係其實拍條片出嚟呢，你睇到咧應該好簡單嘅。咁希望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呢，就可以校得到你自己所需要嘅時差啦，或者係一個地區嘅經緯度啦。多謝大家。